Hi，我係健康同埋形象導師。今日我哋分享下咩叫做良好嘅健康同埋生活習慣。好多人咧都唔知唔了解到咧，其實全部咧由我哋嘅思維開始。如果你冇咁嘅思維開始咧，你又唔會去改變嘅。改變嘅意思咧，即是唔係一下就改變我哋嘅全部我哋嘅生活習慣。我哋去改善開始嘅，所以一定要由我哋嘅思維而開始。你感覺到好難，但係改善多少呢？你又會覺得好易做。所以呢，我哋從咩呢？由開始由細個做起，由少少嘅做起，咁就會改善到我哋嘅生活習慣，比較健康嘅道路。希望我哋大家都有所進步，去達到我哋自己要嘅嘢。當你改善咗嘅時候，成為21次咧，或者21日咧，咁你就改變咗你個良好嘅習慣嘅。良好嘅習慣改變咗咧，你係睇翻轉頭咧，你係改變咗你自己嘅，即係有一個健康啊，或者你嘅成功感啊。可以平衡油之外咧，都要改善我哋嘅平衡翻我哋嘅良好嘅健康嘅生活習慣啊，先係能夠達到我哋人生最高嘅享受。我哋大家要加油，我哋大家努力。